大家好，我係 Pyga。今日8月15號星期四啦，喺今日凌晨嘅4點鐘左右咧，喺大阪市嗰一邊咧，有部分嘅地域係突然之間停電啦，咁就有24萬住戶係受到影響啦。據新聞報道所講嘅就係，咁喺炎炎夏日之下停電咧都非常之攞命啦。我諗就咁受影響區域就喺大阪嘅北區啦。至於停電原因咧，就好似係暫時都仲係未清楚。不過咧，去到朝頭早9點鐘左右咧，就已經係恢復正常供電㗎啦。咁雖然啦，兩者應該係冇直接嘅關係嘅，不過咧就令到係有少數嘅網民係聯想到呢個係南海海溝大地震啊，就認為呢一次停電咧係一個良好嘅演習機會啦。因為咧大地震基本上都係必然會係涉及到停電㗎啦。而且就係會更加大規模嘅停電啦。咁上個星期咧喺呢個宮崎縣對出海岸嘅大地震發生之後咧，係已經過咗1個禮拜㗎啦。咁因為咧恐防呢一次地震咧係會波及到附近海域嘅板塊運動，而引發一個係巨大規模嘅地震啦。亦都即係成日提到嘅呢個南海海溝大地震啊。咁所以咧當時政府發動呢個係緊急警報啦。咁喺未來嘅1個禮拜裏邊咧就呼籲全國嘅市民要做足警戒啦。而喺呢個禮拜裏邊咧，雖然各地都有發生唔同程度、唔同震度嘅地震啦，咁但係咧都係屬於比較輕微嘅級數，而且咧就未影響到呢個南海方面嘅板塊運動啦。目前咧就冇觀察到係有相關板塊係有明顯嘅變化啦。咁所以咧氣象廳就預計會喺今日呢個8月15號裏邊咧係解除呢個地震警報啊。咁但係氣象廳都忠告市民啦，板塊活動冇異常咧，就唔代表係成個風險係解除嘅。呢個的確係嘅，因為咧政府都再三叮囑市民啦，呢一個係喺未來40年當中咧90%以上係會出現嘅大地震嚟嘅。咁所以咧日常生活上邊咧平時都係要做好防範措施，就確保喺賑災期間咧係可以能夠維持到一定程度嘅生活水準啊。又或者喺走難嘅時候係有啲係適當嘅道具去延續生命啦。另外都要提醒大家一樣嘢啦，日本係呢個地震大國嚟嘅，全世界所發生嘅地震呢，係有將近20%都係發生喺日本嘅。全日本各地呢，係每一日都會發生唔同程度、唔同震度嘅地震嘅。因為咧日本本身就處於地震帶啦，咁全日本咧已知就係有2000個活斷層喺度嘅。而講到呢度啦，就簡單地要同大家講下就係咧，點解呢一次政府咧係會特別警戒呢一個係會預計發生喺南海方面嘅南海海溝大地震呢？而且咧，大家可能都會疑問啦，地震可以預測嘅咩？係其實咧，地震係有分2大類嘅，分別就係呢個海溝型地震同埋係呢個活斷層型地震啦。而兩者咧有好大嘅唔同之處就係咧，活斷層地震咧係好難預測嘅。咁頭先都講啦，全日本咧係已經知道嘅係有2000幾個活斷層嘅，要點樣去觀察呢啲活斷層嘅活動咧係相當之困難嘅。咁不過相反咧，海溝型地震嘅話咧，佢嘅發動原因係因為板塊互相摩擦所影響啊嘛，咁觀察板塊活動相對上就會比較容易啊，亦都因為咁啦，點解地震專家係會預測未來幾廿年會發生呢個南海海溝大地震就係咁樣嘅原因啦。而所謂嘅南海海溝呢係乜嘢嚟嘅呢？就係呢個菲律賓板塊同埋歐亞大陸板塊互相摩擦接觸嘅嗰一部分啊。咁當呢個菲律賓板塊不斷地往下沉嘅時候，再引起呢個反動力之下呢，就會形成一個係巨大嘅地震啦。咁呢個板塊運動形成嘅地震咧，大概就係每100年到150年週期性發生嘅，而且咧呢個地震所影響到嘅範圍咧就唔只有南海地方嘅，仲會波及到呢個東海、東南海咯。咁大家嚟日本坐新幹線或者電車嘅時候呢，可能都會聽過呢個南海電鐵啊，又或者係 JR 東海等等啦。咁其實呢，所講嘅呢幾個海域呢，就係指呢個日本本州以南嘅一大片海域啊。咁所以呢，如果發生地震嘅話呢，係會影響深遠嘅，包括喺呢個九州南部啦、四國啦、大阪、靜岡一直去到東京都係會受到唔同程度嘅影響啊。咁政府同埋一眾嘅地震專家咧都會預計咧呢一次南海海溝大地震咧將會係呢個黎克特制9級程度嘅大地震嚟嘅，而且亦都係理所當然地係會引發海嘯啦。咁出現海嘯嘅話咧，基本上幾分鐘之內咧就會侵襲去到沿海嘅地方噶啦。全國就將會有過百萬棟大樓房屋係倒塌啦，超過30萬人身亡啊！咁全國亦都係會因此而損失220兆日元嘅。咁呢個咧亦都係311大地震嘅時候嘅10倍嘅規模啊！係咁回想一下啦，
而家能登半島大地震過咗大半年之後咧，倒塌嘅房屋咧都係未被處理嘅，仲有一啲流離失所嘅市民咧，仍然都係冇辦法過到一個正常嘅生活嘅。如果發生更加大規模嘅大地震嘅時候咧，我諗咧到時候救援人員可能要花好長嘅時間先至可以趕去呢個災難現場㗎啦。而且咧，如果你住喺四國九州嘅鄉下地方嘅話咧，可能就只有聽天由命㗎啦。又或者係要視乎你自己日常生活上面所準備嘅救災用品係咪能夠係盡量延續到生命咯。咁我就有一樣嘢係幾難理解嘅，就係咧，而家會有啲媒體去報導咧，受到呢一次緊急警報所影響而承受呢個經濟損失嘅旅遊業嘅相關嘅商家啦，係例如啦，因為恐防有海嘯出現而關閉嘅海灘咧，喺呢段日子咧，遊客係空空如也啦，當然地。咁新聞記者採訪附近嘅一啲商店嘅老闆啊，又或者係酒店從業員啦，咁佢哋就話咧係受到一個經濟打擊啦，而且咧記者又會好有道性地去問啦，係唔係希望政府能夠發出補貼呢？即係感覺上好似係變成咗事件嘅受害者咁樣啦。又或者咧，有啲網民咧就會喺社交平台上邊係發表批評政府同埋主流媒體，就喺度渲染恐懼啦，就埋怨日常生活係因為咁而受到影響啊！即係萬一啦，呢個大地震真係嚟到嘅時候咧，會發生啲咩事，其實都可以預測得到啦。即係甚至乎咧，係好多日本人都已經係目擊過類似嘅狀況噶啦。13年前發生喺福島嘅震撼，唔通唔記得咗啦咩？咁所以我就係話會擔心啦，驚嚟緊如果再發生同類型事件嘅時候咧，氣象廳會唔會感受到壓力，驚影響到呢個社會正常運作同埋係商家嘅利益，就唔再發出一個強烈嘅呼籲呢？其實正正就係因為咧，市民對於賑災防災呢樣嘢感覺變得麻木嘅時候咧，先至更加需要政府嘅強烈訊息去刺激市民嘅防災活動啊嘛。咁大家對呢樣嘢有啲咩睇法呢？不妨係留言啦。即係到目前為止咧，我仲喺度錄緊音嘅時間咧，就仲未睇到有相關呢個係地震警報要解除嘅消息啊。相反啦，嚟緊會吹襲日本嘅颱風似乎就非常之嚴重啊，甚至乎咧係令到部分嘅新幹線行駛區域啦，同埋係部分嘅羽田機場嘅航班啊，係有計劃性地取消同埋停航啦。話呢啲交通工具咧事先宣布停航停駛咧，印象上邊係比較少有嘅，似乎咧意味住今次颱風咧都真係會幾強烈啊！專家都預測咧，各地係會颳起強風同埋係歷史性大雨啊！暫時咧，我身處呢個東京郊外嘅天氣咧，係出邊淨係颳起一啲少少嘅強風咁樣咯。咁以而家天氣報告所講颱風嘅走勢咧，似乎聽日星期五或者星期六係會受到一個係幾嚴重嘅影響啊！即係如果而家大家係身處於日本嘅話咧，就要留意一下啦。咁影片就嚟到呢度結束先啦。鍾意影片係記得讚好同埋訂閱頻道啊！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